我媽媽細細個就同我講，女仔可以唔化妝，但一定要學識煲呢個桃膠雪燕糖水，膠膠然然補充咗，皮膚都會潤好多。我每個禮拜都習慣煲翻2-3次俾我老婆飲，塊面仔啊紅卜卜，唔使化妝都好似18歲咁。嗱，下面老王啊就將詳細做法分享俾大家，想學嘅小妹呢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首先我哋喺大碗度加入半袋嘅銀耳同埋30克嘅做光米，用清水浸發嘅3粒鐘以上。跟住將40克嘅桃膠、12克嘅雪燕分開嚟裝，避免佢哋泡發嘅時候呢黐埋一齊啦。呢度記得要加多啲清水喎，因為嗰兩種食材啊係特別吸水嘅，如果我哋加水量唔夠嘅話，就好容易泡發唔夠徹底，形成中間夾生噶啦。跟住我哋冚翻個保鮮膜，放喺雪櫃冷鮮個格浸發嘅12粒鐘以上。嗱，桃膠同埋雪燕呢，其氨基酸、膳食纖維同埋膠原蛋白係好豐富嘅，尤其係佢仲含有獨特嘅植物多糖，所以佢唔單止可以幫助我哋 keep 住皮膚入邊嘅水分，而且對於嗰啲30歲以上嘅女士補充咗流失嘅膠膠營養，非常之有好處嘅。話咁快就浸咗12粒鐘噶啦，哇！大家睇睇啲桃膠同埋雪燕泡發率幾高，同未浸之前呢已經大咗10倍有多噶啦。幾粒嘅雪燕就浸出嚟一大兜，仲拉埋絲添，而且浸出嚟嘅桃膠呢 QQ 彈彈，做光米又軟軟糯糯喎，真係睇到都想食啊！咁因為你話我買嘅呢啲食材呢，品質係比較高嘅，幾乎冇乜腥味，亦都唔邋遢，所以我哋用清水洗乾淨佢，咁就 OK 嘅啦。跟住我哋準備6粒洗乾淨嘅紅棗，用氣滑器輕鬆挖出啲棗核之後呢，再切成片，咁樣食起身啊就冇咁燥熱噶啦。然之後再將浸好嘅銀耳剪碎佢，盡量剪得碎一啲喎。咁樣就更容易煲出啲膠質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呢，洗又洗好啦，切又切好啦，等水滾之後啊，我哋掉落去煲就得噶啦。我哋先將啲食材冚唪唥倒埋落去，記得雪燕係最後5分鐘先放噶喎，煲得太耐嘅話就會溶成膠質噶啦。跟住再俾多3片嘅薑片，我哋冚蓋大火煲滾之後呢，再轉中火煲佢半粒鐘咁就得噶啦。各位姊妹們，老王每日都喺度分享緊食養小技巧。如果你手機啱好仲有電呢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鼓勵支持下嚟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，越嚟越靚。最後5分鐘啦，我哋將啲雪燕放埋落去，再加翻幾粒嘅冰糖同埋杞子繼續煲。夠鐘啦，我哋再根據自己口味呢，加入牛奶或者椰漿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哇，你睇，連埋啲雪燕都出晒膠質啦，仲拉埋絲添，滿滿都係膠原蛋白。特別而家夏天到啦，我哋仲可以攤凍之後呢，放雪櫃度冷凍1晚，第二日食又係另外一番風味噶啦。你睇，入口順滑，清甜又滋潤，分分鐘比燕窩仲好食啊！堅持1個禮拜煲翻佢2-3次呢，真係連面膜同埋化妝品都慳翻唔少啊！老婆出嚟下啦，今日520整碗靚嘢嘆下啦！哇，你真係抵讚嘅啫！真係濕水棉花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姊妹啊，記得幫老王點翻個讚，留關注啦！